你話你想同阿爸阿媽講我愛你？係啊，呢個話已經收埋咗喺我個心裏面好耐啦。咁我哋咁老友，言歸正傳，唔使咁你打算同阿爸阿媽講？係啊，我已經好耐冇同佢哋講真心話啦。咁你加油咯喎！阿女，考試點啊？溫咗書未啊？咪溫咗少少咯。隔離陳太個女要溫5個書喎。老婆啊，你唔認為佢做契女啊？你講咩啫？我就想個女好啫嘛。想佢好就唔好成日比較啦。我知道你哋做嘅所有嘢都係為我好，而且我相信你都好愛我㗎，所以我今晚想幫阿媽做家務啊。唔使啦，你咁乖女，去溫書啦。我見到你成日腰酸背痛，所以我都係想幫你做翻份家務啫。你轉性啊？我唔係，定係你想換部新電話啊？唔係，咁你係咪打爛咗我啲碗碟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純粹想幫你咋。我知道，我成日睇電話用唔出聲，但係其實我好愛你哋㗎。你第一次咁講喎。我仲以為你覺得我哋煩添。唔係㗎。你肯講一聲，我哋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咁我以後會多啲幫手，你哋就唔好成日鬧我啦。好，我哋成日話住你，我哋都好辛苦㗎，都係因為緊張你，為你好。係啊，我以後都會多啲同你傾偈㗎啦。欣欣，尋日點啊？你講咗未啊？講咗啦，阿媽差啲喊，阿爸以為我要買新電話啊。咁我都試下先。多啲陪阿媽買餸，同阿爸講翻句多謝你車我翻學，佢就已經會好開心噶啦。佢哋會唔會以為我想買車啊？買車？梗係唔會啦。原來一句我愛你已經好夠噶啦喎。係啊，父母要嘅係心意同埋時間，而唔係金錢。由今日開始，一齊做啲嘢令父母開心。唔使送新電話。唔使花費金錢，一個擁抱，一句我愛你就已經足夠㗎啦！耶！阿女，考試點啊？我唔記得帶對咪啊！好攰噃，原來其實就係睇緊。做家務，夠㗎啦！